唉，我覺得我哋頭先探訪嘅時候，嗰一家人雖然都有禮貌，我都覺得個感覺幾好，但係佢哋都冇話想去投入多啲喺教會嘅生活啦，或者可能佢哋會去帶小朋友翻教會啦，甚至佢哋祈禱嘅時候都好冷淡咯。我覺得有少少似好似白做咗咁。你點會覺得似白做㗎？我覺得好似頭先傾咗咁耐，at least 可能我哋可以帶佢哋翻教會啊，或者佢哋會想小朋友可以有翻教會嘅機會啦。但係好似頭先我哋傾下偈派禮物咁就已經完咗。阿信用反應、決志、翻教會做標準，量度今次探訪有冇價值。當睇唔到明顯嘅效果，心裏面只係剩低失望。你記唔記得開頭嗰陣，佢話好多謝我哋教會一直嚟探佢啊？原來教會一直都有去關心佢哋㗎。係啊，到中間佢肯同我哋講，原來佢一直覺得教會唔係咁好嘅，教會成日要人俾錢。咁但係今日佢肯同我哋講喎，仲要同2個陌生人講喎，其實已經係行咗第一步㗎啦。係關係嘅世界，打開一點點心門，對神嚟講已經係一粒被澆灌嘅種子。係啊，真正嘅改變咧，唔係一次探訪就得嘅。我哋節日探訪咧，最主要就係建立一個信任同埋持續嘅關心。好多時候改變係由神做。咁其實我哋今日係做咗啲乜嘢咧？我哋最重要嘅就係同行。我哋今日陪咗佢一個下晝，聽佢講嘢，咁跟住嘅就交俾神㗎啦。成功從來唔只係人數、決志、返教會。喺神眼中，一次被尊重，一次被聆聽，一次願意打開一點點心門，都係佢恩典嘅記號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去探訪，其實唔係冇果效嘅喎，只不過我哋要用另一個眼睛去睇，站喺神嘅角度去睇呢件事。我下次都想再去探翻佢哋啊！